晨，Hello，早晨姐姐。好，你叫咩名啊，姐姐？我叫阿時，幾多歲啊？而家差唔多50啦，而差唔多家50，未到係啊，老身49啊，係咪大家係啊係啊，？OK，結咗婚係啊未啊？結咗你有冇小朋友啊，姐姐？有2個，佢幾大啊？你小朋友？內嗰啲係26、27啦，差唔多，跟住嗯，仔嗰啲係9歲啦，而家差唔多。爭咁遠嘅。係啊係啊，好，OK，唔緊要，唔講事嘅。啊好，OK，姐姐，你之前第一次工作都係香港係咪？2000年到2002 South Horizon 係咪？係實體啲係。信係OK，照顧兩個小朋友嘅，3歲係男仔，2歲係女仔，同埋婆係婆70歲。係嗯係，，OK，咁兩個小朋友咧，你係咪同佢哋一齊瞓啦，或者你同婆婆一齊瞓啊，姐姐？喺 s u p p o 佢 r 自己有房，我自己有房咁樣。你自己有間啊，房，咁婆婆佢健唔係啊係啊。健康㗎？婆婆係嗯，佢腳痛啊，佢健康比我腳痛啊，係啊係啊，以前嗰啲。所以不過如果佢出街啦、遠嗰啲，你要坐輪椅嘅，唔使嘅。唔係，我唔理佢啊，因為我係哦。focus 係兩個 兩個 BB，小朋友兩嘅，個係兩個小朋友。OK，因為兩個小朋友都仲細個，你點安排你時間啊，姐姐？一個2歲，一個3歲，咪好麻煩。嗯，係啊，送翻學咧，兩個嚇，背囊，跟住一個抱一個揸住咁樣對住，咯。OK，有時係啊，好麻煩。咁佢哋會唔係會嗌交啊？你知啦，小朋友細個，有有嘅。咁你有，點氹係佢啊？點氹佢哋嘅？點氹佢哋啊？嗯，啲係一個最緊要一個係出邊，一個另係房咁樣咯，因為我嚇。係咁樣啊，係啊，OK，咁佢哋仲有冇飲奶啊？佢哋之前冇啊冇啊冇嘅，冇啊冇啊，都冇嘅，係，都要飲嗯，普通食嘢啦，嗰啲食得嘅。係朝頭嗯，早飲面窿嗰啲咧，未返學嗰啲，起身嗰啲，好，咁買餸煮飯都係你嘅。係買餸嗯，係婆婆，以前嗰啲係婆婆，我婆婆買咁我係餸。負責處理，係啊，明白。咁如果你煮飯，婆婆幫你提住兩個小朋友啦，係咪？係，好，OK，好，咁你做完係 South Morrison，咁你係屯門啦，2002到2004，都係照顧婆婆75歲。係嗰個婆婆健唔健康啊，姐姐？健康啊佢，好你就得健康啊，你同婆婆兩個人喺屋企，有冇仔仔孫係生？冇嘅。忙忙咁你自己有冇間房啊，姐姐？有有嘅，OK。咁婆係。婆平時你同婆婆你做啲乜嘢㗎？佢健康啦，佢係聽唔到？咪做？婆婆仲健康啦，咁你同婆婆你做啲乜嘢㗎？係咪同佢一哦，齊晨運啦，去飲茶咁係啊係啊？啊，係啊，陪佢行邊度嗯，行邊度咁樣啦，係啊。好。咁咩？如果佢覆診咧，佢幾多個月一次啊？婆婆啊，婆嗯，婆嗰啲係佢都冇睇醫生嘅，喺屯冇啊？門嗰度。係啊，哦，冇啊。遇到都冇啊，咁好嘢嘅。如果佢睇醫生咧，係睇私家嗰啲。私家醫生，係啊，如果發係，燒啊、唔舒服嗰啲係啊嘅，係啊唔使覆診係啊，嘅。唔使喎，好係。，OK，明白。咁買餸煮飯都買餸咧，同佢一齊，或者你自己去買餸煮飯。有時同佢一齊，有時我話佢唔上海，跟住我自己。好，明白嗯，，OK，姐姐。咁你最遠係屯門，你婚姻你唔係喎，你係柴灣2004到2014年10年一個老係闆嘅。係OK，OK，照顧兩個老人家啊，婆婆同公公係係咪啊？係，同埋一個佢仔，佢嘅仔，OK，先生係，嘅，OK。嗯。咁你係咪同佢哋一齊瞓啦，或者你自己有間房㗎，姐姐？柴灣嗰度。我柴灣嗰啲我婆婆係下邊，我係上邊。OK，OK。咁婆嗯，婆同公公佢哋健唔健康㗎？婆婆同埋我哋嗰啲咧仲健係，康，仲健康，咁跟住2年咧，公公過咗身，跟哦，住婆婆咧又成日唔舒服咁樣咯，跟住佢坐哦，輪椅，係坐啊，輪椅，跟住咧你係啊，10年同佢做嘅，婆婆都過咗係身，都係過咗身嘅。公公過咗身，婆婆未過咗身啊，咁你點解唔做呀，姐姐？
10我年。嗰日翻屋企翻人嚟啊，哦，因為你要你送翻一我唔做，你。我唔做，哦，OK。不過婆婆咧，佢仲喺屋企或者係老人院㗎？之前你翻印尼嗰陣喺屋企。都係屋企嘅。我翻嚟嗰啲，跟住佢請個班妹菲律賓，哦，班妹係，OK，明白。係咁你之前都因為婆婆佢唔健康㗎，咁使唔使幫佢沖涼啊、換尿片嗰啲需唔需要？要嘅。要哦，咁婆婆大唔大隻啊，姐姐？細隻，細隻嘅，OK。細隻係有細隻，陣時婆婆或者公公都好大力啊嘛，要好大力，又要你扶佢啦，要幫佢沖係涼啊，都啊要力嘅。好，不過算 係啊 OK 啦，好細粒嘅係，OK。好，係係啦，OK。咁你婚姻你都係6年喎，姐姐係咪啊？係6年係1年，係都差唔6年或者係啦係啦，6年啊，差唔多，係咯？你婚姻你應該你都係生仔啦，係咪？因為你細係仔。係呢個OK。好細粒，，OK。係咯。2020到2024係九龍城照顧係婆婆90歲。係，婆婆健康㗎佢？我嚟嗰啲堅行。嚇，健康嘅。俾我咧跟住咧有流感嗰啲咧，有哦哦哦戴口哦。罩嗰啲咧，跟住嗯。佢入咗醫院，跟住佢又唔使同小姐，跟住跟住佢唔舒服，跟住佢上咗醫院2年咧，跟住佢過咗身，哦，OK。因為跟住呢次流感2年，嗰個 係啊 Covid 係啊中咗 係啊，Covid，跟住咧佢又身體唔舒服，越嚟越係差。哦係哦哦，OK。咁你之前病嗰陣咧，使唔使幫佢沖涼啊？餵佢食嘢啊，使唔使啊？唔使，都唔使嘅。因為佢病嗰啲咧，佢住院咧，佢擺喺老人院嗰度。我哋唔哦，探佢，我我唔哋可以氹唔見佢。佢。OK，所以係，你等你同小姐喺屋企，都係煮飯、係，清潔屋企咁樣嘅。係，係，咁係，有陣時使唔使一個禮拜1至1氹佢？都唔得嘅，唔可唔使，以嘅。唔使，唔使，我到過咗身都冇見佢。哦，咁樣嘅，我係，明白。OK。咁而家你係大婆啦，嗯，你照顧2隻貓同埋婆婆公公係咪？係，就咪一個哥哥。一個哥哥，OK。因為我係，見到你 share job 係咪？另一個姐姐有另一個姐姐嘅。係，佢印尼或者菲律賓㗎？聽唔到？佢印尼或者菲律賓？印尼，印尼，都係印尼。印尼嘅。咁你負責照係，顧乜嘢㗎，姐姐？我哋唔負責，我哋兩個一都一齊齊 share 做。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哦，OK。咁婆婆公公佢健唔健康㗎？我咧嗰啲係堅行，跟嗯。住咧到半年咧，佢兩個又成日入醫院咁入醫樣。院，身體越嚟越係，差。OK。係，跟住咁都要。公公跟住公公啱啱先過咗身，哦，公公雖而家係，過咗身嘅，咁就即係而家婆婆啫。琴係，日先過咗身。琴日先燒，哦，搞掂晒，琴日先。哦，OK。係，咁兩隻貓咧，你使唔使特別照顧啊？使唔使幫佢剪指甲啊？幫佢係，係，掃毛都要嘅。係，要，你哋要。明白。OK。咁我想問你驚唔驚狗啊，姐姐？驚，驚啊？驚，狗驚啊？係，貓唔驚係咪？驚，係，貓唔驚，係啊，因為你照顧過啦，係咪？好。係，OK，唔該晒姐姐，唔該你，唔該晒，唔該拜晒，拜拜。拜。